話說之前講過，我係讀文科出身，中學嗰陣讀書讀撚到成撇屎咁，本身都冇諗住繼續讀落去，因為都唔知自己未來應該做啲咩好。但係有一日我開咗絕命毒師嚟睇，我知道以我嘅智商應該做唔到就係讀嗰一 part，我可能會製下毒炸撚死自己。咁我就諗，就算製唔到毒，咁或者我可以做幫我毒販翻譯嗰一 part，因為當年我唯一一樣比較好嘅就係英文。心動不如行動。喺我 DSE 炒撚到成撇屎咁樣之後，我去咗報呢個嘅翻譯阿蘇，之後唔知點解經 non-JUPAS 報咗呢個嘅大學嘅英文系，然之後佢收咗我。讀下我就諗，以我嘅智商，如果翻譯錯咗，應該會俾人哋槍斃。所以我大學畢業之後冇去做毒販嘅翻譯，我接過嘅 freelance 嘅翻譯 job 都同呢個毒品無關。